大家好，歡迎收睇 ET 財智 Talk， 我係 Debbie 啦，坐喺身邊好耐冇見潘國光 Alex， 你好啊，好耐冇見。嗱 ，Alex 最近咧市場度咧都我諗，環球嘅股市、債市、匯市、商品咧都係得一個主題，就係、是、咧通脹再交易，係咪嗱？通脹再交易咧，即刻諗起通脹升溫喎，引發到咧個債息一路係咁上升，咁大家就會重新去諗啦，究竟唔同嘅資產咧喺呢一個主題底下會點樣走啊嚇？嗱，咁不如我哋由個通脹開始講啦，因為咁適逢上個禮拜聯儲局各方面亦都出嚟講完嘢啦，感覺上好似言論上偏鴿，但係咧我見就即係。這個不知道是否令到市場更加覺得那個通脹上升的空間會有機會更大，其實現在個市場在想什麼？我想在聯儲局開會之前，其實個市場是一直推高個通脹的預期，所謂就是我們看譬如十年期美國那個通脹掛鈎反映出來的通脹率，其實是去到差不多 2.2 啊 2.3 那麼高了，你相對上十年期的債息最近才去到 1.5、1.6、1.7， 1.7 比起 2.2、2.3 都還差了差不多六七十點子的差距，這個差距曾經在今年初是去到100點子的，即所謂負的實質利率，現在叫縮減了一點都還有負六七十點子，為什麼個市場會推高個通脹預期的呢？其實在上年年中差不多個疫情去到最差之後，跟住央行出嚟救咗市之後，個通脹預期就一路反彈，一路好似支箭咁衝上去。主要就話憧憬疫後，即係呢段時間啦，憧憬個疫後會重開啦，經濟嚇咁啊啲疫苗有效啦，或者係資源價格又爆曬上去，同埋啲財政措施出爐啦，即係話財政措施其實上年特朗普個年代已經審咗一陣，咁今年拜登一開即係一開工就即刻又審一陣，咁已經加加埋埋，其實嗰度講緊係。又是二三萬億㗎啦，全球即加埋其他央行啊，都放水啊，政府放水，所以第一政府嘅財政開支，加埋央行嘅貨幣政策量寬，又加埋疫後啊、疫苗啊嘅因素，所以種種加加埋埋，大家覺得哇個通脹有乜理由咁低啊？即係個經濟都封鎖咗咁耐啦，即都會開㗎啦，都會正常化，所以。但係個債息就追不到個通脹個預期了，即係我頭先講通脹預期衝上到 2.2、2.3， 但係債息一路都是很慢的行，但係到今年行快了，到而家都 1.6、1.7， 但係因為就係有央行嘅量化寬鬆，就央行量化寬鬆一路都仲買緊，每個月買緊1200億，咁咪變咗撳住個債息，即係貼唔緊咯，因為正常嚟講其實。實質負利率就不是很正常，如果你炒緊經濟復甦，不應該是這樣。如果過去譬如講開過去十年，其實得兩次很短暫是負的實質利率，正常來講可能都是正偏正少少啦，或者是貼近零啦。如果你講而家貼近零，咁即係話個長息其實有機會衝翻上兩厘。哦，係啊，咁到時即係可能對個市場都有啲新嘅震撼。係啦 ，Vex 提到咧個實質負利率啦，我發覺咧好多人咧用嚟摸索咧嗰個即係資產價格嘅走勢咧，都會用個實質負利率咧去做一個指標嘅。嗱，圖中所見咧就 Vex 已經提過，其實早前咧，譬如喺2020年啊，甚至喺今年嘅年頭啦，舊年年尾嗰時，其實咧個實質負利率嘅情況係更嚴重嘅，曾經去到負一嗰啲水平。但最近其實已經慢慢壓下上翻嚟。咁喂，其實咧實質負利率呢樣嘢，可唔可以簡單解釋少少俾啲觀眾聽？可能佢哋未必明白點解係一個咁重要嘅信息。嗱，第一即係話實質負利率係乜嘢？即係話其實就係個債息減咗個通脹預期啊嘛。咁個債息譬如而家係1.7咁先算啦。頭先講緊個通脹預期係2.2。咁相減之後咪變咗負譬如而家咁樣負六七十點子咯。咁負六七十點子其實咩意思呢？如果用十年期，因為而家講緊十年期嘅一個實質負利率啊嘛。咁如果我係一個美國嘅人，美國人或者美國嘅投資者啦，我揸住現金咁先算啦。我如果呢個通脹預期係對嘅話咧，我未來十年咧，我平均每年係唔見咗0.7%，差唔多。咁你0.7好少啫，喂唔係咗十年喎，十年就變咗7% 嘅喎，即係我一百蚊咩都唔做，就咁坐喺度，即係翹埋雙手咧，我將100蚊紙就變咗差唔多變咗93蚊嘅喎。所以個概念就係咧，如果個實質負利率越勁咧，大家都會傾向去投資多啲高風險嘅資產。都買啲嘢啦，係啦。係啦，咁所以咧就亦都我哋陣間會慢慢俾大家睇咧，喺個實質負利率嘅環境底下，同美股嘅關係、同美金嘅關係、同黃金嘅關係咧，我哋陣間都可以慢慢講。